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鄭少。今期介紹咧呢個位置係大灣區中山嘅一個旗江新城地鐵站旁邊嘅一個物業。107方嘅一個面積，做咗4個房間。嗱，依家咧望出去呢個陽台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五桂山嘅一個山景，仲有樓下咧就係國際學校，所以咧未來呢度咧近處都係無遮擋嘅，視野非常之闊。咁107方咧嗰個廳咧係做到非常之闊嘅，因為佢係冇咗嗰個走廊多餘嘅一個位置嘅。咁入門口呢個位置呢，佢仲做咗一個窗俾你通風嘅。呢度呢，到時候可以做一排嗰個鞋櫃，咁坐喺呢度呢，可以換鞋，或者呢度做個晾衣架，晾下啲大衣。咁你關咗呢個門，開咗呢個窗呢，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一個通風效果嘅。嚟到呢邊呢，係一個朝北嘅房間，呢個房間呢，係贈送俾你嘅。咁然後佢望出去呢，就係我哋嘅中山嘅人才公園。咁個公園呢，夜晚呢全部着晒燈嘅，係非常之靚嘅。咁呢個位置點解我要推薦大家過嚟睇呢？因為呢度係呢個小區呢，佢有自己嘅室內泳池，有自己嘅健身房，亦都旁邊有大型嘅公園。嗱，呢度亦都係其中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呢，望出去個景觀呢，都係好靚嘅。咁佢嗰個房間咧，嗰啲飄窗位置咧係唔可以駁嘅。咁你到時候可以做個榻米呢個床喺度。咁然後呢度再做衣櫃咧，空間都係冇問題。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咧，佢係做咗乾濕分離嘅，所以用起身咧都非常之方便。咁嚟到呢邊呢個房咧，又係望嘅個公園景咧，夜晚真係好靚嘅。因為夜晚我亦都過嚟睇過，咁佢呢度咧係做得好細節嘅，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嗰個安全嗰個報警嘅，即係你呢個位置係可以連接你屋企人嘅電話或者係物業電話，即係你瞓覺有咩頭暈身㷫，隨時可以撳着佢嘅。咁嚟到呢邊咧，亦都係佢嘅其中一個另外一個房間，咁望出去嘅視野咧，都係冇遮擋嘅。咁其實呢個位置呢，遠處呢係可以望到我哋嗰個天翼國際嗰個位置嘅。咁呢度呢，離嗰個天翼國際只有10零分鐘，富日城呢都係5分鐘嘅車程嘅。咁呢個位置依家呢，就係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呢，佢係好大一個賣點呢，佢係做咗南北對流，兩邊都可以通風嘅位置嘅。即係嗰個依家雖然好熱拍視頻，但係開咗呢個窗之後咧，我都感覺到有風吹入嚟。咁呢個房咧，佢呢度咧亦都係俾你配置咗嗰個安全嗰個嘢嘅。咁咧呢間房咧，依家所見到嘅嘢咧，都係交付標準。咁近期咧想翻嚟中山置業嘅朋友，如果想喺中山核心嘅地段，又唔想話買到200幾300平方咁大嘅107方，如果夠嘅話咧，我建議可以你過嚟睇睇，因為呢度咧。佢個廳嘅實用面積好大嘅，你可以將呢個位置駁咗之後咧，你完全係可以做一個茶室或者雪茄房，或者做個書房。咁個廳咧個空間都係唔細嘅。關鍵咧呢度要俾4代宅咧，仲要平5000蚊1平方嘅。咁基本上總價計落嚟咧都係100多萬嘅啫，咁就可以攞低㗎啦。咁呢度好大嘅賣點，我推介咧就係我哋中山嘅東區，仲有咧就係。樓下就有嗰個旗江新城站，快嘅話咧就2027年可以使用㗎啦，直接可以去到嗰個廣州嗰邊嘅，都係40分鐘嘅地鐵車程。咁仲有咧，佢樓下咧就有公園，嗰個人才公園咧都係非常之大嘅。仲有咧係距離商場都係非常之近嘅，包括去富日城又好，或者去天翼國際又好，佢都係非常之近嘅。仲有就係呢度上高速咧，都係10分鐘內嘅車程嘅啫，所以交通
同埋配套，佢呢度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感興趣嘅朋友，啲我帶你實地過嚟睇樓。